各位大家好啊！又係我發威師傅雲發威，咁咧就好耐咧都冇拍過呢個節目啦。咁啊呢一個新嘅 channel 咧，應該咁講啦。咁啊身邊誒有啲朋友可能會見過啦，小龍、阿龜呢位新嘅阿文，係啦。咁好啦，咁啊講呢個新嘅 channel 咧，咁我哋可能咧就會有一個新啲嘅話題，我哋去探討啊，其實都係吹下水咁啊，同大家去可能叫做探討下一啲靈性啲嘅嘢，可唔可以咁講？靈性係一啲大家想知嘅靈性嘢咯。嗱，其實咁講啦，我哋人世間咧，總括嚟講咧，多數都叫做信仰，係嘛？咁喺你哋認識我呢段時間咧，其實你哋認識咗咩叫修練？好啦，咁喂，不如我哋先呢一集一開始就講一講信仰同修練嘅分別先。好啦，喂，小龍，不如你講先。喺你嘅理解裏面，信仰係咩嚟？日日喺度坐喺度念經，阿彌陀佛咁。咁你又唔好講是但啦都嗱，即係咁講啦。信仰係一種簡單嚟講係祈求啦，可唔可以咁講啊？係一種祈求係嘛？咁啊，阿龜你個概念係點啊？信仰我認為係祈求類咯，即係可能佢有啲不愉快，或者係一啲運氣唔好嘅時候，會揾一啲寄託，揾一啲我哋見唔到嘅能量去尋求幫助。因為信仰我哋通常都係一啲神明啦，會講一啲神明去作為一個供奉或者係一啲祈求。我認知係咁咯。阿文咧，我自己覺得信仰可能又係有少少迷信嗰個方向去諗。嗱呢樣咧，其實係中咗個重點。其實大家有冇諗過咧？喺咁多宗教嘅信仰裏面咧，係講緊一個祈求同崇拜嘅模式，係咪啊？咁啊，其實嗱，即係我發威就有陣時，我好中意去諗原始嗰一點，究竟係咩嚟？我哋係要揾到個根，我哋先至明白個道理。咁啊，因為其實我都中意尋根。咁啊，喺我嘅呢個嘅認知咁講啦，即係唔好講咩啦。我認知信仰其實源自於咧，喺以前古代咧，對一個大自然啊、宇宙嘅一個唔認識同埋一個迷茫，而衍生出嚟嘅一個希望祈求，透過呢種祈求而去得到一個保護。咁啊，後來咧就會希望咧就會得到一個福蔭保佑。咁啊，衍生出迷信，可唔可以咁講？好啦，嗱，咁我哋就唔好講太多關於信仰嘅嘢啦。如果唔係又俾人話我發威咧，又講錯嘢嚇。OK，時空得閒。係啊，喂，唔好咁講，唔好咁講。嗱，喂，我哋講翻好啦，信仰同修練嘅分別。嗱，信仰係一種祈求 ，right？好啦，小龍，由你先啦。好啊。修練係咩嚟嘅？修練就打坐先啦，算唔算啊，師傅？我哋平時坐喺度。唉，唔好講咁深啦。修練，其實你認識咗我都一段時間啦，1年到啦。咁喺呢1年嚟咧，你嘅領悟啊，即係你嘅領悟咧，你對於修練，你覺得係你究竟練緊咩？你係接觸緊啲咩？認識到自己本體咯，我認為係從自己本體開始。好啦，嗱，咁我哋翻去又原始嗰點咯喎，好嘛？你不如你講原始嗰點。原始嗰點，即係我嚟到原始嗰點啦。唔係，我哋修練咧，我哋點解要修練咧？就原始嗰點咧，就係雖然大家見唔到啦，大家抬頭望一望個天空應該望到。即係個天開始講。其實唔係咁講啦，宇宙能量，即係喺我哋呢個浩瀚嘅宇宙裏面咧，其實有好多嘢係我哋人類嘅智慧冇可能分辨，冇可能去理解嘅，係咪啊？但係呢個宇宙能量裏面，確實係喺毫無
科學可以研究嘅情況之下，但係佢又係好科學嘅，超出咗科學嘅唔科學嘅科學，即係點啊？你玄學啊咁啊，師傅。可能係啦，有啲玄咯，但係都係一個科目嚟即嘅。係類似啲黑洞後邊係咩啊？即係我哋係我成日問人㗎啦，係啊暫。時都科學解釋唔到啦。係咯，咁所以修練嚟講咧，我哋嗱，咁啊頭先阿小龍講咗啦，咁啊靠過呢個打坐，係啦，咁啊繼續定到個神啦，跟住就揾到個氣啦，定到個神，定到個神，係感應到個能量。感應到個能量，係喂，不過嗱，講明先啊，唔係幻想，係自己身體真真正正嘅感覺，冇錯，即係好似師傅教我哋咁，係冇聲冇畫面嘅，唔好幻想。冇錯。即係其實只不過係我哋開發翻一啲我哋身體原本有嘅功能或者器官，可唔可以咁講？可以咁講啦，即係其實我哋人對於呢個本身自己嘅身體嚟講咧，其實都唔係好拿捏到嘅，大家都知㗎啦嚇。咁啊，其實咧嗱，有陣時有快有慢嘅喺修練裡面嚟講，咁我哋當阿文講下，嗱阿文咧就喺修練方面咧就比較遲鈍。突出少少啦，個需求嘅時間比較突出少少啦，但係都 OK 嘅嚇，即係每個人都有快有慢，即係我哋唔會講話喂我哋冇得比較嘅，其實真係冇得比較嘅。喺修練嘅旅程咧，我成日講一樣嘢，雖然佢哋都係叫我做師傅，但係我成日講話我哋大家都一樣，我哋冇分別嘅。點解啊？因為我只係話俾你聽點樣去修練，修練到咩成果都係靠自己，同埋每個人嘅嗰個潛質始終係有啲唔同嘅，係咪啊？唔係你講下你嘅心路歷程。我比較着重就係心靈嗰種安穩咯。心靈安穩，因為以前就好似好暴躁嘅個人就咁，想令自己平復啲，唔好咁激進先，起碼。即係開頭都係有一個寄託祈求嘅心，先係一份信仰信念而進入呢度嘅，係嘛？啱。咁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叫做都有少少成績啦。咁好啦，咁你依家去感受到我哋一路所講，但係你感受唔到嘅，我哋講嘅能量。咁你對於你嘅概念有冇多少扭轉，或者有多少唔同咧？如果你話扭轉或者唔同咧，就一定有嘅。但係調翻轉睇就係，因為嗱，你本身師傅你都會教就係話點樣去揾自己嘅神，點樣去定翻先啦。咁起碼雖然我愚笨，但係都起碼都可以慢慢跟到個進度去，真係揾到，唔係話空想。因為最緊要就唔係空想。係。但係當你感應到嘅時候，你會覺得呢件事係落到地貼地咗，係咪？實在同埋係肯定自己係原來係有呢樣嘢，平時係唔知，又或者可能冇人教過。到師傅教就係講翻，原來呢啲方法，起碼可以認清到自己本身係一個人。本體能量啦，咁係個人就梗嘅，因為你有身份證㗎嘛。起碼都即係知道自己先咯。有陣時好似好迷茫，唔知自己。起碼原來原來呢種方法就知道。咦，係喎，係啦，原來係有啲咁得意。唔係啊，即係有陣時咧，因為我哋成日講咧，以前你嘅過去，你可能你都會追求過呢一樣嘢，甚至乎我哋館咧有其他兄弟姊妹咧，都係有呢種感覺。但係當佢自己一個人嘅時候，佢同人講，人哋會覺得佢你咪傻㗎，你咪黐㗎。你外星人嚟㗎，咁但係喂嚟到呢度，我哋一班人，喂，我哋都係朝住呢個目標嚟，而亦都可以練得到呢樣嘢出嚟。咁我哋就變咗係，其實我哋都係一個精神病院嚟，我哋都係院友嚟嘅。係即係雖然我哋係好貼地、好落地，但係同人講唔明。原來唔係淨係得我一個有，大家都有。係啦，即係嗱，以前咧記唔記得？之前我哋咪派玄學講一講啫。即係可能我講啲嘢比較出位啦，有人留意下咧。其實有啲以我所知啦，有某啲師傅都開始咧就叫啲徒弟咧要去打坐。係啊。但係其實打坐修練咧，唔係話你坐喺度齋坐，其實係有步驟，真係有步驟。有嘅，出邊嗰啲係教人哋冥想啊嘛。
是但啦，咩都好啦，即係我又唔係叻，不過叫做識少少啦，亦都科學啲講啦，就係我哋係解釋到同複製到，你哋喺度複製緊咯，所以呢樣嘢係可以複製嘅，其實係可以科學嘅。我哋係人類科學，可唔可以咁講啊？嚇，咁啊，再講就其實信仰同修練，其實大家要分清楚，就係話我入到一個教門，我唔係信，我係修練，因為神功課係真係個修練嘅門派。你要透過修練，你可以用到個天地能量、宇宙能量，你先至知道咩叫做法。係啦，咁啊嚟緊我哋都可能會多啲同大家去再探討下呢個話題。咁我哋就要分翻開，拜神不等於迷信。我哋拜神，我哋係修練，因為點解？我哋係神功教，我哋有師公。師公係以前修練過嘅前人，佢練咗佢嘅靈，所以佢可以翻嚟幫助我哋後學嘅徒孫徒室。我想問咧，咁其實我哋嘅信仰，我哋去祈求，其實係祈求緊我哋以前嘅師公去扶持我哋修練啊嘛。即係始終我哋嘅祈求方式都係要修練咯。可以咁講啦，睇你想求啲咩咯。所以有陣時我講我個壇，即係嗱，你知我哋管要祈福啊，要求咩就唔好嚟我度啦，我做唔到啊。祈求修練咧？無任歡迎啦！你有嗰顆，你有嗰顆心，嗰點意向嘅話，咁其實一定係要我哋一班精神病人士一齊咁樣先至可以有溝通噶嘛。你齋自己一個冇人同你去溝通到，你都唔知個方向係點，咁其實個難度都幾高㗎。師傅教一教我行少好多捷徑啦，即刻行少好多冤枉路。好啦，開始攰啦。嗱，咁我哋唞一唞啦，好嘛？我哋下次翻嚟再同大家去探討修練再深入啲嘅話題。好，喂，我哋未講喎，我哋呢個 channel 叫咩名啊？好難呢個問題，要諗一啲研究下先。唔係，不如咁啦，我哋每一集又有唔同嘅名。嗱。大家可能有睇過我發威發瘋嘅咧，都知道我係有嗰句講嗰句啦。咁啊，呢集我哋叫做有嗰句講嗰句啦。好啊。咁啊，可能有人唔認同嘅，你知我都好多 fans。好啦 ，OK。咁啊，暫時嚟講呢一集叫做有嗰句講嗰句。咁啊，下一集同大家再繼續探討。OK， 多謝，拜拜。总把空想当神通，去年幻境一场空。别谈飞天又遁地，磨练虚境寻神迹。道法从来非儿戏，脚踏实地放地里。有人静坐迷幻梦，光想一朝的神通，脱离本根逐虚用，到头来皆是一场空。过已经离身一气，故本以神明心，留人正道即是为民。抛开空想，踏实修行。